而家咧單價嚟講咧，比之前高峰期咧，即係跌咗一半有多啊！咁而家咧貨尾只係7字頭，仲要送埋精裝修同埋咁靚嘅景啊！咁啊，我哋呢一度咧而家只係七字頭咧咁就可以入到手，仲精裝修添，佛山順德樓咁啊真係執筍嘢啦唔係同你講緊話咩中山嗰啲買咗幾年都買唔到嗰啲咁啊，呢度係佛山嘅順德區有啲朋友就會覺得喂即係順德係點啊？比較陌生啲。一個數據就係，如果整個廣東省嘅 GDP 嚟講咧，最勁就當然係嗰兩隻特區啦，廣州、深圳。咁啊第三咧就係佛山嘅啦。而佛山嚟講咧，亦都係順德就係最賺錢嘅。香港生活成本高，想退休自住難上車，港生物業幫到你。我哋為你篩選大灣區生活成本相宜、適合退休、度假、自住嘅地區，助你灣區成功置業。我哋更加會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專車接送，帶你實地睇樓，提供專業嘅灣區樓盤分析，貼心置業服務，做你專屬嘅大灣區管家。大灣區安心置業，揾港生物業，快啲聯絡我哋啦！Hello， 大家好，有港生物業嘅師姐啊，今日帶大家嚟睇睇呢個景先，係咪似曾相識呢？大家估下我今日去咗邊度？咦，你係咪會覺得係咪我去咗呢個似唔似中山神灣某個盤乜乜小鎮好似係咪又係有個江邊對面咧所謂江邊就有啲貨船咁樣喐下，鏡頭都見到有啲貨船咁今日咧我咧就唔係嚟中山帶大家睇樓，因為中山咧都好多 KOL 咧香港 KOL 好中意夠近啊嘛，夠近香港嘛，佢哋中意帶大家近近地嗰啲夠拍攝方便啊嘛，佢哋可以即日來回，因為佢哋未必係住大灣區呢邊咁師姐我咧就住咗喺鶴山嘅，所以咧亦都固之然咧會帶大家咧睇睇我住嘅附近周邊一啲嘅筍嘢好嘢介紹俾大家咁今日呢個樓盤咧介紹俾大家咧之前咧佢係賣緊萬幾蚊一個平嘅，咁當其時開發商啦差唔多2萬蚊1,800蚊一個平，咁嗰陣時諗住留翻啲靚貨，最後先賣，通常都係咁啦。點知乜過咗幾年之後咧計錯數就越賣越平，而家咧最新咧只係講緊7000蚊，仲要包精裝修仲有啲貨尾，咁仲有呢個光景先，真係筍到真係好正啊！所以今日師姐咧唔帶大家去睇嗰啲咩中山嗰啲人哋買剩借嗰啲啦，我哋睇睇真係呢度佛山嘅現樓貨尾唔多啦而家立刻帶大家睇睇。Hello， 大家好，港生物業師姐今日帶大家睇睇呢個佛山順德嘅一個現樓貨尾筍價大特賣而家賣緊7000蚊一個平，仲要送埋你精裝修咁我而家睇個示範單位咧，110方嘅示範單位，咁3房2廳2廁嘅，入到嚟呢度入戶花園啦，咁做咗個小朋友嘅 area。點解會做小朋友嘅 area 咧？因為呢一度咧真係有好多本地人，尤其是佛山人住嘅即係本地嘅佛山順德人住，所以咧呢度亦都有好多小朋友，唔似得話好似中山咁樣退休人士多，咁小朋友嘢冇乜。呢度咧真係真真正正本地人住咁入戶嘅時候一整排嘅收納櫃夠晒闊落，可以做到好多嘅收納作用啦。再過到嚟少少入到嚟啦，我哋會有廚房嘅位置，做咗個 open kitchen 如果唔中意多油煙嘅，可以封咗佢入到嚟呢個客飯廳位置啦，咁即係呢度咧可以擺到個4至6人嘅餐桌啦。客飯廳位置夠晒闊落，呢度可以擺個70幾寸嘅大電視位咁最值得推介咧就係出邊嗰個陽台嘅景觀啦，我哋睇睇先
咁啊，而家咧單價嚟講咧，比之前高峰期咧，即係跌咗一半有多啊！咁而家咧貨尾只係7字頭，仲要送埋精裝修同埋咁靚嘅景啊！咁啊，我哋呢一度咧而家只係七字頭咧咁就可以入到手，仲升精裝修添，佛山順德樓咁啊真係執筍嘢啦唔係同你講緊話咩中山嗰啲買咗幾年都買唔到嗰啲咁啊呢度係佛山嘅順德區有啲朋友就會覺得喂即係順德係點啊，比較陌生啲。一個數據就係如果整個廣東省嘅 GDP 嚟講咧，最勁就當然係嗰兩隻特區啦，廣州、深圳。咁啊第三咧就係佛山嘅啦，而佛山嚟講咧，亦都係順德就係最賺錢嘅所以話如果有啲朋友話，喂師姐我都想即係叫做住慣咗香港過到嚟，亦都想即係唔好太叫我哋講唔好太撈啦，即係叫做即係同翻香港差唔多水平，咁我絕對會建議你住翻係佛山因為呢度普遍嘅人咧嗰個質素比較高啲啦，即係個人均收入比較高咁樣咁啊。一線嘅光景，咁對面嚟講咧就係師姐住嘅鶴山啦所以成日話喂一橋之隔一橋之隔，游水都游到過去啊，真係嘛咁啊只不過大家睇嘅光嘅景色唔同，同埋咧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嗰度咧山頂位置咧就係雁山塔啊，其實就係成日我哋講緊鶴山對面就係嗰個雁山塔啦嗰個。所以話係好近，同埋呢度咧，如果觀眾朋友唔係好了解呢一度嘅話咧，隔離咧正正就係有嗰個順德嘅一個富人區聖淘灣，我哋好耐之前都介紹過，不過而家佢剩翻好少嘅貨尾，因為都賣晒咁滯啦。嗰度咧亦都係順德嘅富人區啊，有錢人住嘅地方老闆住晒喺嗰度，因為嗰度好多別墅區低密度同埋喺江邊嗰個環境舒服度都係好高嘅咁樣就唔係嗰啲咩好密集咩隔離係山姆嗰啲咁鬼嘈嘅地方，真係嗰啲咧即係唔係佢哋住㗎啦佢哋因為通常呢度啲本地人咧中意住翻啲即係比較靜中帶旺低密度一啲環境舒適嘅地方咁咯。我入翻嚟客廳睇翻啦咁入呢度咧係做到一個3房2廁嘅。咁我哋入到嚟呢一邊啦左手邊呢邊咧，咁會有一個嘅第一個房間，咁亦都外連住嗰個江景嘅陽台啦咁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佈置嘅咁適合翻真係一家大細住啦。咁右手邊我哋呢度會有個客廁，乾濕分離。咁亦都係精裝修噶啦，現樓唔需要擔心話期樓交唔交到樓呢啲係即係而家咧睇邊間就買邊間。跟住嚟到呢度啦，第二個房間咁就細路仔房間啦。咁呢度有個飄窗位置，咁側邊亦都可以望翻去江邊少少咁呢度咧可以亦都有個走道空間咁樣。我哋話細路仔房咧唔騎上去飄窗咧，咁呢度可以再做出啲咁樣咁好啦，主人套房呢度咧帶有一個乾濕分離嘅套廁，咁企缸設計啦咁亦都有後邊咧有個通風採光嘅窗望翻去江邊嘅，都通爽嘅設計上嚟講咧都係一貫嘅美的嘅裝修標準啦木地板房間木地板咁冬暖夏涼咁入到嚟主人套房呢一度啦，咁我哋咧就會有做到3邊落床啦，旁邊咧亦都有一大扇窗，飄窗位置亦都可以做翻榻榻米睇翻個光景咁樣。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咧就係佛山順德區嘅一個江邊嘅項目。咁而家咧大特價貨尾清盤即係即係唔買咧就蝕底啦因為而家咧真係大件夾
筍啊，因為而家佢賣緊而家嗰一個價咧，佛山喎，講緊佛山啊嚇，咁啊講緊7000蚊，仲送埋精裝修，仲要帶光景啊嚇，咁啊非常之吸引啊！咁如果而且咧如果大家即係唔係好熟悉順德呢度咧，佢唔似話好似中山譬如話神灣，可能有啲朋友都會話喂，呢啲光景好多度都有啦，係啊，真係好多度都有啊，真係肇慶又有即係中山又有，咁但係師姐提大家就係你要揾一個靜中帶旺嘅地方咧即係好難嘅，即係譬如話中山其實好老實講，即係大 L 把呢啲咁嘅光景真係好多嘅，我唔呃你真係好老實，你只要識我師姐嘅人都知道噶啦，真係好多呢啲咁嘅光景項目，周圍都係光景，但是光景得嚟，低密度得嚟，又要近市中心嘅唔多。咁呢度嚟講咧，美的西江府去翻嗰個市中心，迎順廣場或者係龍崗中心只係講緊5分鐘開車啫。譬如話我舉個例啦，譬如可能如果你打車嘅話啦如果唔揸車打車，講緊可能10蚊有找已經去到市中心啦。咁如果你話依度唔識揸車嘅唔想搭車嘅，咁亦都有公巴咧喺門口屋苑嗰度咧，亦都可以有嗰個即係巴士去到市中心。另外咧，因為呢度已經係現樓啦，咁小區裏邊亦都有美宜街或者係一啲賣菜嘅超市咁樣呢啲類似嘅配套已經好成熟啦，唔係同你講緊畫餅呢度將來有間咩 Taste 呢度將來有間惠康百佳唔係啦已經係現成入伙咗，真係有人住緊啦咁同埋亦都個入住率都幾高因為咁講呢度咧亦都唔怕話俾大家聽，呢度咧唔係大部分唔係香港人住嘅地方嚟嘅咁如果跟得師姐睇樓多知啦。師姐點解你成日介紹得嗰啲咧都唔係香港人多數住嘅地方嘅？其實亦都係有原因嘅，因為以我個人嘅經驗啦，我自己住喺學生嘅，如果你揀一啲真係香港人多人住嘅地方，其實有好高嘅風險就係會變得到時死成一樣，因為大部分譬如話我唔開名啦，譬如好似中山有啲屋苑咁樣佢淨係咧星期六日先有人氣嘅啫，一到星期一到五咧就好似死城咁樣啦，甚至無屋苑俾人打劫都未必唔會發覺嘅因為實在太少本地人住嘛，所以我成日都同啲客人觀眾朋友講，倒不如你要揀嘅時候揀翻啲即係靜中帶旺同埋多本地人住嘅，因為起碼有本地人時刻去監督翻管理處嘅一舉一動，譬如每日嚟有冇拖地嗰啲花花草草有冇淋水哪怕你真係買嚟退休自用嘅，起碼隔離陳太都會幫你及住管理處有冇拖你門口個地係咪先？管理費俾咗噶啦嘛，係咪？但係如果你成日唔喺度，我係管理處將心比己，嘿，你呢個黃生一個禮拜甚至乎1個月先翻嚟嗰幾日，我唔拖你門口都唔多覺啦，或者你翻嚟嘅時候我先拖咯，係咪先？但係如果本地人住嘅話就唔同啦，真係要日日有人監督佢，所以咧師姐咧建議翻大家揀翻一啲叫做本地人常住人口比較多嘅項目就比較好咯。好啦，咁如果各位觀眾咧對呢個嘅項目咧有咩嘢嘅興趣嘅話咧，都歡迎你聯絡我，了解更加多，我可以帶你過嚟現場睇樓噶吓。咁我亦都知道咧，好多觀眾朋友咧係即係有順德人啦，或者順德親戚咁啦咁但係咧可能咧，你嘅親戚咧未必會知道咁多我哋香港人嘅個要求咁所以我建議翻咧，大家都係約翻我港生物業師姐，我可以帶你過嚟現場實地睇樓，按照翻我哋港人嘅準則咧去選樓，揀翻你最合適嘅一個居住場所咁我嘅 WhatsApp 號碼區號85260633155，又或者可以掃描一下畫面上面嘅 WeChat 都可以聯絡我嘅。